大家好，今日朗讀之前，先分享兩則消息。根據多方報道，阿侵喺5月1號宣布提名 Mike Waltz 做美國駐聯合國大使，同時解除佢作為國家安全顧問嘅職務，由國務卿盧比奧暫時接替呢個職位。呢一個調動係因為早前Signal群組裏面加咗一個大西洋月刊記者而引起嘅風波。呢個委任都有好濃烈嘅燉冬菇味。國家安全顧問係白宮嘅核心職位，直接向總統報告，負責協調國家安全同埋外交政策，影響力好大，又唔使參議院確認。Waltz喺呢個位有份參與烏克蘭、也門嘅決策。而聯合國大使呢，雖然都係高級外交職位，屬於內閣級別，影響力當然唔夠國家安全顧問。聯合國大使主要喺國際舞台代表美國發聲，冇咩實際決策權，而且要參議院確認。阿侵本身都唔係好重視聯合國呢啲組織。Signal群組事件曝光之後，阿侵當時就公開支持 Waltz， 話佢係好人，意圖淡化事件。但有報道講，事件令阿 Waltz 喺白宮內部失去信任，尤其係白宮幕僚長對佢不滿。Waltz 同埋副手 Alex Wong 都有俾唔同嘅人圍插，之後佢嘅團隊被大幅裁減。阿侵依家先至出手，冇喺當時就炒魷，係避免將震盪同埋負面觀感帶俾成個團隊。由於聯合國嘅職位要被參議院確認，而 Waltz 可能要接受民主黨議員嘅嚴厲質詢，特別係關於 Signal 呢件事，同埋佢係咪適合處理敏感信息。民主黨參議員唔會放棄特別招呼佢嘅機會。雖然喺共和黨內 Waltz 都有人支持。阿侵喺宣布提名嘅時候，讚阿 Waltz 喺軍旅、國會同埋國安顧問嘅經歷，強調佢將國家利益放喺首位，已經做到好好睇睇。因為阿侵已經過咗100日任期，覺得係時候調整。第二則新聞係美國同烏克蘭喺4月30號終於簽咗稀土礦產協議，內容係設立重建投資基金，先開一個兩國共同管理嘅基金，烏克蘭提供50%嘅礦產收入，優先用喺戰後重建同埋經濟發展。美國會提供財政支持，但唔要求償還軍援。其次係美國優先權，美國得到烏克蘭嘅稀土、鋰、石墨呢啲關鍵礦產嘅開發優先權，減少對中國稀土嘅依賴。至於安全保障，協議就冇明確提供澤連斯基所需要嘅安全保證，只係表示支持和平努力，同澤連斯基嘅期望有落差。協議亦都有強化美烏經濟嘅聯繫，被視為阿侵政府推動俄烏和平談判嘅一部分，同時亦都限制俄國喺烏克蘭嘅重建得到好處。就咁樣睇，講唔出喺2月簽同依家簽有咩分別。總之美國喺現階段喺協議就冇提到有安全保障。今日分享馮先生，以下嘅我係馮先生嘅自稱。香港某一個著名神婆最近捲入詐騙風波，事件涉及宗教問題。我當然無意評論，但係睇八卦新聞嗰陣，發現呢個神婆多年以嚟致力推銷薯仔眾生機，仲喺臉書自讚廣告文，聲稱有客戶靠薯仔眾生機賺咗萬千家財，事業同家庭都好掂。咁就令我覺得好好奇，薯仔即係馬鈴薯同眾生機大纜都請唔埋，點樣可以溝埋做瀨尿牛丸呢？眾生機全靠陳振聰發揚光大，喺香港可以講係家傳戶曉。喺2009年嘅龔如心遺產案，仲變成風水官司，代表陳振聰嘅資深大律師陳景生同對方嘅專家證人司徒法正
破天荒喺法庭上因為種生基嘅源流而爭辯。以我所見，中港台嘅風水師包括司徒法正，每次講到種生基嘅起源，例必引用近代人陳英良所寫嘅《鬼谷子墓誌天書》。呢本書絕版咗好多年，專家都避而不宣，視為枕中紅寶，橫掂都冇乜人睇過，自然冇人質疑。咁啱我就有呢本《鬼谷子墓誌天書》，30幾年前用20蚊買翻嚟，可惜當年慧根唔夠，非但冇諗過利用書裏面嘅秘笈揾翻筆，睇完之後仲覺得好流，屬於吹水唔抹嘴，隨手抌咗喺倉底。所謂種生基，就係揀一塊風水寶地，攞自身嘅頭髮、指甲同埋寫咗姓名、生辰八字嘅紙條一齊放入個瓦罐，之後葬喺個墓度，靠風水地嘅靈氣增強墓主運勢。江湖術士通常話俾你聽，呢套法術源遠流長，中國人自古以嚟都種生基。例如司徒法正喺庭上引述《新唐書》，話唐朝宰相姚崇嘅曾孫亦都自作壽床。壽床即係在生時自造嘅墓穴，壽字取其吉祥，並唔係話呢個墓穴可以添壽咁解。其實咁樣係混淆視聽。古人的確會喺在生時為自己建墓，稱為壽床，但咁樣同種生基無關。壽床嘅記載唔係由唐朝開始，早喺《後漢書·趙岐傳》就已經有。根據《後漢書》記載，趙岐有90幾歲命，自為壽床，但佢冇將頭髮同埋指甲埋喺個墓穴度吸收靈氣，以求增福添壽。佢只係幫自己修建穴墓，畫咗季札、子產、晏嬰、叔向4個人嘅像，擺放喺賓位，又將自畫像擺喺主位，仲寫埋讚頌文字。擺設呢啲畫像當然唔係風水陣，只係趙岐對古代賢臣表達敬意嘅舉動而已。舊年初我喺 Patreon 已經詳細考證過種生基嘅源流，注釋咗陳英良《鬼谷子墓誌天書》說法嘅來源，仲補充咗好多喺網上揾唔到嘅資料，睇完就知道內裏乾坤，喺呢度唔再重複。至於薯仔生基，據神婆所講，話喺歐洲流傳咗幾百年歷史嘅魔法，而家淨係得佢識。由於我唔知何謂薯仔生基，自然無從評論，但神婆所講聽起嚟有啲費解。西方根本就冇風水學，點樣種生基呢？既然呢個方法喺歐洲流傳咗幾百年，點解依家淨係得佢一個，仲要係一個華人識呢？我對西洋魔法一向都幾有興趣，但中世紀以嚟嘅魔法書，包括 Grand Albert 同埋 Petit Albert， 呢啲真係喺歐洲流傳過幾百年嘅魔法經典，都冇提過乜嘢薯仔 magic。反而喺今日網上就好容易搜到外國神婆教你用薯仔催運嘅巫術，連 TikTok 都有一堆影片，完全免費。以我所知，唯一喺西方真係流行過嘅薯仔魔法，係維多利亞時代嘅薯仔醫風濕。當時民間流傳過一種講法，認為將一隻偷翻嚟生嘅薯仔擺落個袋就可以醫風濕。但點解一定係要偷翻嚟先至得？到而家都係一個謎。呢個魔法喺西方廣為人知，集之者眾，就連經典小說尤利西斯嘅主角喬伊斯亦都用薯仔做護身符。但無論喬伊斯嘅意識點樣橫溢，恐怕都想象唔到薯仔種生基呢個新詞啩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喜歡文章嘅請你訂閱、分享或者用超級感謝支持，多謝收聽。